Hello，咁今日就玩 Minecraft 啦。我要開一個新 server，因為我之前俾你哋望下我啲 server，係多到咁樣嘅，有呢個 long ago 添。咁我係玩呢個 survival 嘅，改名先。1、2、3、3、2、1，爭咗1、1、1。好啦，算啦。喂，屌㗎！算啦，唔係好算啦。呼呼。睇睇呢個音量先啊。咁就大家見到有 mod 㗎啦。咁我有其中一個 mod 就係複製嘅，咁就俾大家睇住啊。我而家就停用咗佢啊。停用睇下先，停用睇下先嚇。呢個 Magic Wand 停用嗱，睇住啊，停用咗㗎啦。你哋唔好話我開設啊。點啊？咁我放心，我識玩嘅我唔係新手嚟㗎啦，老手嚟添啦。Xbox 我又有玩過，電腦我又有玩過，雖然玩得唔多，都幾有啊，係咪？啊係啊，我開咗呢個斬樹劈最底嗰一嚿嘅嗰個 mod 啦，咁就方便啲大家睇片啦。9嚿，唔使咁多木斬樹，合晒。crafting table，木條，呢個合成台。因為點解呢？我要第一日就有石裝用。哇！費事嘥咁多木先啦。咁呢個稿喎用唔晒，咁我用嚟做咩呢？我建議大家啊，即係第一日，好機會有俾怪襲擊㗎嘛，係咪？咁咧，燒嘢食啦，俾怪襲擊，咁就要打㗎嘛。咁佢俾怪襲擊，要嘢食。呢個唔係電腦嘅 Minecraft 啊，冇機嗰度嘅。食嘢就係補心，多啲食啊！有玩呢個 Minecraft 嘅人都知啦。哇！算啦，唔知夜晚會唔會生怪咧？會喎，大鑊啦！我中意住喺山上面，但係通常山上面都係嗰啲怪會難搞啲啊。個藝高人膽大，我唔驚佢。O.K. 哇！咩料啊？海賊王喎，空島啊而家。咦？我自己可以開個系列喺上面做呢個空島無島生存喎。空島無島生存，好會開嘅。呢度有個山洞，哇正啦！又俾咩啊？記唔記得啊？作為一個老手，知道要點做啦。好，而家有27嚿木。咁大家見到我頭先冇複製㗎，我永遠都唔會複製。喺我拍片嘅時候啊，咁我唔拍片嘅時候我都唔會，放心。我以後會停用㗎。好，有個石稿嚟而家，羊，得隻大羊嘅喎，冇鐵。細羊咧，大家記住啊，我咁都知啦先啦。細羊就唔會跌羊毛啦。我身為一個老手，呢啲嘢唔使講㗎。咁遲啲我就可能會出個系列係千日達步，幾好玩嘅。我而家已經練級練到好高，遲啲出，會出，冇關注以前。開個對話先。咁唔知我會唔會遲啲會邀請人同我一齊玩呢個系列啦？如果有嘅人，呢三隻大羊，OK。合木條，石劍，
係啊，咁我要羊毛啦，第一晚喎，大佬。咪係講我瞓街咩？雖然點都係要瞓街噶啦，有床都係要瞓街噶啦。但係唔使成個夜晚捱㗎嘛。3嚿搞掂。你同我夠啦。你鴨頭啊，咁乖就講過你啦。呢個朋友好善良啊嘛，有睇開我打機嗰啲人都知。我玩 GTA 係得罪咗我啲人，我先會殺佢。哦，放低張條，9嚿石啱啱好，有煤。好，嗰隻豬仔嚟嘅啫。咁得先，未有火把，合翻啲火把先。再掘多啲煤，陣間先。火把呢啲咁嘅必需品。哦，生怪箱。嗱，見到啲青苔石就即係生怪箱啦。嗱，佢嚟揾我啦，蜘蛛嚟敲我門啦，係。唉，嗰死蜘蛛出到嚟嗰個，究竟係日光日白同我打，係咪？雖然我唔係好勁啦，第一日係嘛？喂，點解冇豬啊牛啊嗰啲㗎？揾到啦，真係玩 Minecraft 要鬧啊！有雞喎，有雞肉食。哇，2塊，真係唔該晒，死都死係有價值咯，因為。喂，有幾多啊？有雞肉，有2條羽毛。啊，有水，遲啲可以揼埋水去玩呢個農場流水收割。我識嘅，唔識都有睇小紅帽點樣整啦。雖然冇紅色同埋冇活塞啫，我有我嘅方法，你唔好嚟。太陽落山喎，起間5乘5先。起多咗一格，唔好意思。Oh shit！ 點解我咁中意起多一格嘅？好，快啲起，起碼要起到2格。咦，起唔到2格喎，大鑊！大鑊啊！小弟而家已經上咗複製模式啦，點好咧？唔緊要，聽日落山劈。呢度入邊有冇嘅？細版風度，咩料？發到賴屎啊你！哇！冇啊，真係。有人落山啦，俾我瞓覺啦。Minecraft 真係衰，點解唔俾人瞓晏覺？瞓覺。然之後就要即刻落山劈木啦。好，合把斧頭。冇石啊，冇石同埋冇嗰個咩啊樹枝木條。哇 skeleton 眼殘睇唔到。得，我唔阻你啊 skeleton。咁樣好冇？大家做大家嘅嘢啊！黐佢啊！殺咗佢！哎呀，豬冇木啊！豬兩劈多啲啦！緊要
呢度2嚿木，即係發瘟咯。隻 skeleton 睇嚟已經行咗出嚟。You're pretty。佢一下咧都想射喎。睇下先，呢個方位落山有冇木咧？係有嘅，好嘢。我就喺度動幾多木咯，一石嚟嘅。記住返屋企條路啊嘛。建成我屋企，我嗰個唔係屋企人，唔好意思，臨時庇護所。我而家就喺呢個臨時庇護所嘅所長。咦，嗰度有個礦洞喎。呢個位上返去先。我睇到幾多嚿木啊？11嚿。誒，玩住先。嗱，你知唔知我呢啲叫咩？我呢啲咪就係叫做唔識避雨，好冇？啊！我已經好想開複製模啦。複製，一切都係複製。我做開。咩料啊？大家記住撳住個斧頭係，你開唔到平台嘅。鎖咗啊啱啱，唔好意思啊。小弟玩 parkour 唔係好勁，遲啲我自己喺 Creative Mode 嗰度整個 parkour 出嚟，咁用 Creative Mode 嚟玩。無聊 XD。哦。嘿。開個窿出嚟先。哦，唔好意思，撳錯掣啊！好，咁啊太陽又落山啦，係。入嚟。2粒木合唔到道門，發瘟啊！冇計啊！我唔想噶。唔好意思。哇，通頂啊！我成日撳錯掣啊！唔係玩嘢啊，呢個絕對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啱啱好掂，嗱咧入邊係好黑噶啦嘛，搬晒啲嘢入去先咯。有煤喺入邊，即係應該生到火啦。唔係好似唔得喎，要燒到嘢先得。既然係咁嘅話，我唯有要木燒木嚟着火。咁樣好似多。老手嘅所為。哇！你都算毒咯，你竟然唔俾我木燒木，蜘蛛又入唔到嚟嘅，即係你咬我食啊！好啊，你搬張床入嚟，
咦？哦，係真，已經喺身啦。哇，好大屎！最緊要啊！我喺度留一晚，簡林俾大家睇我個 skin 啊，咁嘅，幾型㗎！嗱，有個咪喺度啦，有個耳筒，超大 J 個 skin。我哋而家喺呢一度可以玩啲咩咧？唔好怕醜咯，俾大家睇下呢個樣啦！唔好怕醜，唔好怕醜，唔好怕醜。黑貓個 project。喂，有冇咁耐啊？我要瞓覺啦喂！二個火把盒，有啲唔驚咯喎。好，頭先我合咗12支火把喎，其實我驚咩啫？吓，搵嘢嚟搞呢咪就係，自己嚇自己，咁咪光晒咯，一天都光晒。講下先，我有冇木條喺度？冇可以合嘅啫，係咪？但係我唔知冇木條喎，我仲冇石添，乜都冇。向下掘咪有？太醒咯！收下個老手點會唔記得拉卡向下掘咗石嘅？突然腦閉塞啊，唔好意思。哇 ！shit！ 唔好意思，大佬打攪晒。原來係咁。瞓得覺未啊？瞓得透啦。成拉嚟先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就到此為止啦，拜拜。